最多嘢食咧都係3樓，呢度排晒隊嘅喎，好滿足。細個時候嘅味，炸冰12蚊啊！好多人問我嚟香港想食特色小食嚟邊度，我話俾你知喺呢度葵涌廣場。唔好以為葵涌廣場一定喺葵涌啊，其實我喺葵芳，遍佈香港好多嘅小食嘅。最多嘢食咧都係3樓，港式小食嘅味道係充滿成個商場。咁香港呢個地方咧就幾好嘅，就係可以一個商場入邊咧有同國家嘅小食啊，乜都雜不楞齊晒。過嚟食個手卷都幾唔錯㗎。咁仲有咧呢啲雞蛋仔啊、窩夫啊、格仔餅啊，全部乜都有，呢啲真係正宗港式小食啦。咁你見到日本嘅小食咩都會可以揾到啦。咁啊，悉隨尊便，你中意咩嘅地方嘅小食？呢度排晒隊嘅喎，煮完個麵熱㗎嘛，即刻抌落啲冰水度咧收縮佢啊，個麵會煙韌好多咯。魚子係大大粒嘅，卜卜聲有咬口。試一試個麵，好多蒜蓉喺上面，佢個麵得喎，真係良心蛋喎，冇區水喎，好滿足，幸福的味道。小丸子你唔知你哋中唔中意食啊？我最中意食明太子啊、芝士呢啲，好出名。呢間要排隊嘅，永遠都係。台灣嘢咧都幾唔錯嘅。呢間咧係中意食嗰啲麵線啦，啲蠔仔都幾好食，推介下你哋。果汁咧都幾出名嘅，全部都係鮮榨嘅，同埋價錢平。呢個犀利，超級平嘅。2026年嘅香港係做10蚊嘅西瓜汁啊，加冰12蚊啊。蘋果檸檬，蘋果味係甜甜地，再加埋檸檬味又酸酸地，兩個交集咧，你諗唔到咧。得呢度葵涌廣場揾到嘅啫。呢度咧係任你配搭，你乜嘢汁你都可以溝。紅腸啦，同埋呢啲墨魚咧、魷魚咧都係好出名嘅。香港嘅特色小食，咖喱魚蛋，細個時候嘅味，一定要揀細粒嘅魚蛋。呢叫陳皮魚蛋，唔係越大粒越好食，最好食啲細細粒佢煙煙韌韌陳皮魚蛋。嗰陣皮咧，佢咬幾下先會碎嘅。呢間店係林雪嘅 fans 喎，仲有好多名人嘅過嚟啊！呢個魚蛋幾辣下㗎，唔辣嘅魚蛋唔好食嘅，咖喱味有啲甜甜地，喺3樓啊，自己過嚟揾。我係香港簡 Sir，記得點讚關注我啊！